週末自夠分。即係一啲資深嘅空姐，即係講出嚟嘅一啲嘅爆料啦，或者咁講啦。咁你知搭飛機嘅時候，即係都有好多嘢會即係提供嘅俾你啦嚇。咁其中一樣咧，佢就話嗱，就千祈最好就唔好用啦。係乜嘢咧？嗱，佢通常會提供嘅，即係有啲航空公司佢會提供襪啦，眼罩啦，同埋嗰個枕頭啦，有冇啊？係有枕頭啦，同埋嗰個氈啦。係啦。而家盡量少用嘅就係去廁所嘅。第一呢樣嘢，即係我成日嫌佢污糟嘅。其實我都係。嚇，你嫌佢污糟啊？我係嫌佢好污糟。我怕佢污糟。係咩？係啊。即係其實都真係污糟嘅，咁就。反而如果你問我咧，我係驚嗰啲譬如眼罩啊，即係接觸到皮膚嗰啲嘢啫，我係驚。即係如果係即係你問我驚嘅，我係驚嗰啲啫。即係點解揀廁所咧？我自己好奇怪嘅，即係無論即係去，譬如我自己去食肆咁樣啦，即係普通餐廳咁樣啦，我會留意佢個廁所乾唔乾淨㗎。即係如果佢廁所污糟咧，我都係扣分㗎，真係。我都係。就算啲食物幾好食都好啦，我都會嘅。廁所係即係我唔會長時間坐喺入邊啦。但係嗰個廁所俾我個佔嘅比重嗰個分咧係好大㗎，因為嗰個係指標嚟㗎嘛。係啦，嗰個指標嚟㗎嘛。嗰個衞生都做唔好咯。係啦。你其他嘢嘅衞生仲會做得好咩？係啦，啱係啦，就係咁樣。即係你就廁所。係啦，我就會接觸到皮膚嗰啲嘅嘢，我就會比較擔心佢，因為嗱你嗰啲會 recycle 㗎嘛。係嘛？即係除非一次過即棄嗰啲咧，我就唔介意啦。譬如佢全部都燒晒，一開就用一次，咁嗰啲就唔會有問題啦。眼罩係一次過嘅，好似係燒咗，係嘛？好似咁你譬如襪嗰啲都係啦，應該係啦。咁啊，即係可能到嗰個冚嗰張氈啊，咁就變咗枕頭啦。氈都係㗎，氈都燒咗㗎，好多時係咩？係啊，即係所以都未必。咁都係一次性㗎咯喎，嗰張氈。唔係一次性㗎，有㗎。佢可能洗完之後又再翻。咁啊，不如阿太太開估啦。空姐話咧係嗰個毛氈啊。毛氈啊！嗰個咧係最容易俾人忽視嘅一個細菌嘅溫床。嗰啲空姐即係喺佢工作期間就見到好多乘客咧就用嗰個毛氈咧就做咗好多嘢嘅。係做咩咧？例如當係有啲嘢倒瀉咗嘅氣，係啦，愛嚟抹。哎呀！又或者嗱，呢個唔哎呀嘅，呢個都即係都我可以接受啦。你聽落後邊嗰啲就難啲接受啊。例如就係墊住隻腳嚟墊腳甲啦，愛嚟索鼻水啦。哎呀！喂，呢個就真係嗰個佢呢個唔係呢個人咧，我諗如果佢咁樣做嘅話咧。佢一定對一般嘅個人衞生咧，可能比較缺乏啲，我覺得。細菌再細菌咁啦，佢係嘛？係啦，橫掂都有細菌啦。係啦，係嘛？大菌食細菌。係啦，唔係因為點解嗱？你要諗下嗰張氈，人哋俾一張你啫嘛。係。你可能坐飛機坐幾個鐘、10幾個鐘，你整咗啲鼻水喺嗰度，咪黐住自己咯？你點解唔問個空姐可唔可以俾啲？可以張餐巾咁啫嘛，你揩咗兩個角嗰度。哦，咁樣。你另外嗰邊都冇事噶嘛。咁仲有一個。佢係見過有人攞呢一個嘅毛氈咧，係幫 BB 換尿片，攢住。咁要睇下個媽媽手勢好唔好？好嘅就冇問題嘅，如果唔好嘅就呢個反而即係嗱，老老實實。如果俾我咧，我就真係唔會用人哋嘅毛氈去換 BB 嗰啲嘢。咁啊，喂，咁啊嗱，即係咁樣講喎。咁有陣時你話剪腳甲。即係我覺得呢下就即係喺飛機度剪又咪啪啪聲剪到。係啊，唔係啪啪聲唔緊要，佢飛咗去邊度嗰下先緊要。飛咗落隔離嗰碟飯度。唔會係嘛？好核突喎！你控制唔到嗰個腳甲係，你控制飛到遠㗎嘛？腳甲喎，唔係指甲喎。都會飛㗎。你動高隻腳嚟剪？唔係動高隻腳點剪啊？踎低㗎嘛！你可以幻想下嗰個飛機艙入邊嗰個空間係好細㗎嘛。唔係我知。好似個頭咪撞到前面張凳，咁應該係遞起隻腳，晾起隻腳咁樣。咁樣剪啊？係啊，翹上嚟。係咯，如果咪剪唔到㗎。係咩？雖然我冇試過，我從來未試過，因為可能我大肚腩啊。唔好咁講，都唔關事嘅。我隻腳屈唔到啊！你知唔知啊？即係屈唔到，我真係我係烏低身剪嘅喎。咁佢即係個空姐都講多一樣嘢嘅，即係大家都可能話乜唔係嗰啲毛氈會有洗過嘅咩？咁係會有洗過嘅，係咁，但係未必每一張嘅毛氈都係可以咁徹底清潔得咁乾淨嘅。咁啊啱嘅，咁佢係會用熱水清洗過之後咧，就再密封咁樣去包裝俾乘客用。所以其實即係一般咧
都 OK 嘅。不過即係如果大家有自己嘅褸啊，或者有自己嘅披肩啊，咁就即係佢建議大家就最好唔好用。唔係，或者咁樣講，如果你真係冇嘅話，你用之前咧養佢，睇有冇啲跡啊，好明顯嘅跡。嗱，因為好深色嘅喎，嗰啲毛氈。唔係，咁你如果你有啲跡嘅話，即係都睇到啲嘅。星期六有好節目，逢星期六晏晝3點到4點 ，AM 1320華僑之聲，週末至夠分。